阿蓮姨啊，今日我哋嘅目標係揾一條小價位嘅白底青手鴨，姊妹嗰個預算咧係唔過萬㗎喎。而家毛坯啊，拿起手啊，仲貴過啲成品啊。小價位嘅白底青唔係咁容易揾噶。不過今日天氣咧都幾好，咁我即管去揾下啦。呢條毛坯咧，一抹綠咧就夠啦，底子都幾有，但係咧就仲係有少少棉咯。老闆娘，呢個幾多錢啊？看兩萬。再揾先。不過呢條都唔平嘅，你睇下嗰啲綠幾多，全部都係啊，寄過山灣湖啊，都超咗姊妹個預算啦。呢個色咧夠啦，個底子都哇算可以啦。老闆真係開多少？啊，超咗姊妹預算好多啦。單條嘅好難揾喎。咁我哋揾下一手貨噶啦，色澤就夠爛，呢係烈爛嚟噶啦，好多問題。係咪瑕疵太多？瑕疵太多，同埋個種冇咁靚。呢手貨整體啊，個顏色夠晒辣喎。阿老闆娘啊！我攞出嚟睇下自然光吓，呢條咧就哇夠晒辣綠啊，但係佢係好多棉。如果呢手貨唔貴嘅話，其實可以一手貨收翻嚟嘅。唔係嘅話，點去搵唔過萬嘅白底青啊？係啊，蓮姨，我哋全部收翻嚟，然後放嗰時重賣。梗係唔得啦！我應承過姊妹噶，阿老闆娘啊，其實我睇過啦。雖然咧佢係嗰啲顏色係辣，但係咧佢好多棉啊。其實可以平啲噶，老闆娘，我成手啦，你攞喎。有啲都唔係話咁咩噶。有啲唔係好好食噶咋，而且個底咧粗啲咯。老闆娘得啦，俾我啦。得啦，讓俾你啦，讓俾你啦，讓手俾你。好啊，多謝晒吓。而家價錢咧就傾落嚟啦，就揀咗姊妹中意嗰條，咁啊攞去加工，加工好之後我就寄俾姊妹噶啦。呢條盡量啦，我去咗啲棉佢啊。要連衣安排嘅就溝個一或者留個圈口啦。